歡迎大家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陳思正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日咧同大家交代翻咧，同埋呢一個嘅關愛隊嘅最新嗰個叫做溝通情況啦，叫做係好多朋友啦就好關心嘅，就係話哇點解啊關愛隊啊入唔到嚟啊，成日乜乜乜啊。咁我哋咧有一集啦係同大家咧就係叫做交代過嗰個原因嘅，就係因為我哋咧就唔認識呢一個嘅關愛隊任何事、任何物、任何人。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好難去同埋關愛隊有啲咩合作。咁就好高興啦嚇！喺先一段嘅時間咧，咁就天盛關愛隊嘅隊長啦，就已經係終於同我哋正式係聯絡過啦、溝通過啦。咁我哋終於知道關愛隊嘅隊長係邊個啦嚇！咁佢哋咧亦都係承諾咗啦，就係唔會再有之前違規嘅情況啦，亦都係會跟翻我哋嗰個叫做程序啦，同埋我哋嗰個20幾年嚟嘅規矩咧，咁咧就係做翻呢個申請啦。另外咧就係會提供翻嗰個活動嘅呢一個嘅義工嗰個名單啦，咁樣咧就係做翻一個規規矩矩，咁樣就係做翻晒所有嘅程序咧，就係申請做呢個活動嘅。咁我哋亦都係即係同佢哋咧就係叫做係講翻即係聲明翻，就係我哋從來都冇諗過阻你哋做嘢嘅。只要你哋係跟翻一般嗰個程序去做嘅話咧，我哋絕對唔會阻攔嘅。咁我哋當日咧就係叫做一個愉快嘅一個叫做會面啦，叫做氣氛係都係相對良好嘅，就係叫做係。咁我哋大家亦都係取得咗一個共識就係即係佢跟翻個規矩去做，咁我哋咧就監察翻、審批翻，甚至乎之後可能係仲有啲合作都唔定嘅，咁啊更加好啦，係咪？即係其實如果站在我哋嘅立場嚟講，如果關愛隊係做嘅嘢係真係有益到我哋天盛苑嘅業主嘅話咧，我哋係高興都嚟唔切，我哋合作都嚟唔切啦，點會攔你啫？係咪先？咁但係嗰個先決條件就係大家要知道你係邊個先得㗎嘛，係嘛？同埋中間你要做嘅規矩或者係一啲叫做做嘅登記你要做翻齊，我哋好交代啊嘛，係咪？咁可能嚟緊咧就會有一啲關愛隊同埋呢個法團嘅聯合活動都唔定嘅咁大家咧就可以係留意一下啦同埋好多朋友啦即係就話成日你特登阻攔關愛隊成日乜乜乜咁樣，咁我就唔知道點解會有啲咁嘅流言走咗出嚟啦。解釋咗好多次嘅啦，已經係咁從來冇出現咁嘅情況嘅咁嚟緊已經係成功咁樣取得呢個共識啦，亦都係成功咁樣聯絡咗啦，係嘛？咁之後大家咪拭目以待咯，睇下關愛隊有啲咩做到出嚟咯，因為我都幾期望嘅我都有啲盼望睇下佢哋可以幫到我哋啲乜嘢嘅呢度就同大家交代翻最新嘅情況，多謝晒。